好，各位同學大家好啊！今日咧佢最主要嘅呢個 video 咧，就係想教一教大家用 calculator 點樣去應用你個 calculator 咧，幫助你 paper two 同埋 paper three 嘅考試嘅。咁 paper two 同 paper three 都係可以用計數機㗎。咁同香港嗰個考試有啲唔同咧，就係咧喺英國呢度咧係唔需要 set program 嘅，你直接帶部計數機入去內置嘅啲功能係，但係你帶嘅計數機要係呢一部先得。咁如果你距離 GCSE 嘅考試咧都仲有成2個月咧，咁我覺得你都可以用呢部 Cal 嘅。除非你咩咧，臨考之前最後2個禮拜先換機，咁啊唔係太好啦，因為你唔習慣啊嘛啲掣。咁所以咧，如果你有差唔多2個月嘅時間咧，咁我就建議你可以轉用呢部機啊。即係如果你唔係用呢部機嘅話，咁我今日咧會講一講呢一部機係點樣用，佢裏邊有用嘅功能嘅喺考試裏邊。OK，咁其實就算你成績好好都好啦，我都會建議你用呢啲計數機嘅 program 嘅，即係功能嘅。點解咧？因為去到考完試嘅時候有時間剩嘅話咧，你可以用呢啲功能去幫你 check answer，咁你就會知道咧你自己有冇計錯數。OK，好啦，第一個好有用嘅功能咧，就係呢一個嘅standard form 係啦。咁其實咧，如果考試咧，佢嗰個 standard form 咧係出喺呢一個嘅paper two 啊，或者 paper three 咧，咁就正啦。咁你基本上咧就可以用嘅計數機咧，就係幫自己做嘢噶啦。OK，譬如你而家見到呢個5.63乘10嘅7咁樣咧，咁其實咧你可以直接用計數機嘅。咁咧就用嗰個掣啦。咁你而家咧可以睇一睇啊。我會同一時間會有個 video 係即係有個 window 咧係影住部 Cal 嘅。不過咧因為我手揸住咧有啲震啊，唔好意思啊。嗱，咁咧其實咧就係用呢一個掣嘅。OK，好啦，咁我哋可以試一次嘅。嗱，咁呢個咧就係5.63，跟住咧就係撳翻嗰個10個 power 嗰個掣啦，跟住咧就再撳7，係啦，咁樣。OK，跟住咧你撳 EXE，咁佢會直接幫你轉翻做 standard form 噶啦。OK，唔係即係sorry，轉翻做 ordinary form 噶啦。OK，咁其實當中有啲計數機咧可以再將個小數點轉嚟轉去添嘅。OK，其實就唔使嘅。OK，我哋呢部機就冇嘅，有啲機就有嘅。好啦，另外咧倒翻轉啦，如果想將 ordinary number 轉做 standard form 咧，就更加簡單啦，就直接將嗰個數目字，今次呢條數嘅 B part 啦，就係咁樣啦，係啦，直接將呢個數目字打落去，跟住撳 EXE 咧，佢自動會轉到 standard form 噶啦，已經係。OK，咁非常之有用啊，就唔需要自己數啊。去到考試嘅時候，明明可以用 Cal，但係你又唔用 Cal，咁自己數應該數錯咗就弊啦。咁你而家見到嘅呢條咧，直頭係一條 past paper 嚟嘅喎，所以其實咧基本上你有計數機咧，呢一條數係送俾你噶。OK，好，呢個係計數機嘅第一個功能啊。好，對第二個功能啦。咁第二個功能咧就係揾 prime factor。OK，咁今次呢條數咧，你見到嘅熒光幕呢條數咧，都係 past paper，而且我今次咧刻意地專登係 show 呢個2025年11月嗰個考試俾你嘅，即係等你知道咧2025年11月考試咧，淨係用 calculator 已經係幫我哋攞唔少分嘅啦嚇，即係我當你唔識，我直當你唔識呢課書，你識少少但係唔識計嘅，咁咧已經可以幫助你嘅啦。嗱，今次呢條數咧。佢就話 A 呢個數目字同 B 呢個數目字，跟住乘埋佢啦，乘埋之後咧就想將嘅咧用 prime factor 係表示出嚟。咁其實你哋嗰個 calculator 咧係有 prime factor 嗰個拆散個 prime factor 嘅功能嘅。如果佢唔係出喺 paper one，係出 paper two、paper three 就正啦。咁而家我示範一次啊，你將呢個 A 同 B 乘埋一齊咧，其實即係2乘15乘8乘5乘7啦。好啦，乘晒佢之後 EXE， 你會見到個 answer 嘅。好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數目字嚟噶啦。咁如果你想將佢拆生做 prime factor 咧，你就撳 format 呢個掣，呢個 format 呢個掣啦。咁咪撳一撳佢啦。撳咗之後咧，你會見到下邊咧會有一個 prime factor 可以揀嘅。跟住你撳 OK，咁佢就自動會幫你拆 prime factor 噶啦。OK，咁去到考試嘅時候，就咁一個數目字將佢拆散做 prime factor 咧，都可以咁樣做嘅。OK，
咁啊呢個係非常之好嘅功能啊，因為你自己用人手刷咧，可能有時會即係做錯數咯。又或者你真係做嘅，不過你最拉尾攞嚟做 check answer 咁都幾好噶。呢個就係第二個計數機嘅功能啦。好啦，跟住落嚟咧就係輪到去另一個功能啦。係啦，另一個功能咧就係你而家見到嘅呢一條啊，呢一條咧又係呢個 past paper 嚟嘅。咁咧就係都係同一個年份嘅。咁咧佢咧就有一條咁嘅數啦。咁我就唔再多，我就唔講喎，我就唔多講啊。我會建議你哋，如果而家睇緊呢個 video 咧，冇做過呢條數咧，你而家可以暫停我呢個 video 試下做嘅。OK，你試下做下之後咧，你應該會 form 到一條咁嘅公式嘅，form 到一條咁嘅公式嘅。咁原來咧，你哋嗰個計數機咧係有呢一個嘅 solve equation 嘅功能。咁其實咧就唔係淨係 solve linear 噶，二次 quadratics 同埋三次都可以 solve。咁所有 x 嘅 equation 咧都可以叫佢幫你 solve 噶。好啦，以今次呢條為例啦，咁我可以試下啦。你係 form 咗呢個噶嘛？好啦，咁啊點樣咧？首先撳 home，撳咗 home 之後咧，你就可以揀 equation， 係啦，揀 equation 咁 OK 啦。跟住咧，佢有三個選擇嘅。第一個選擇就係 simultaneous equation， 我哋一陣都會講噶啦。第二個咧就係 polynomial 就唔好理啦。第三個咧就係 solver 咧就即係 solver 咧就即係而家要用嘅功能。咁 OK， 好啦，跟住咧就可以將呢一個 equation 入落去噶啦。咁就係4乘開括弧3。好啦 ，x 點樣入嘅咧？就係撳 shift， 跟住咧就再撳呢一個0啦。0嗰度有個 x 嘅 ，OK， 咁就0，咁就出咗個 x 啦。跟住就再減4，跟住刪括弧啦。好啦，咁跟住咧就要撳等於咯。咁撳等於咧都係撳 shift。好啦，撳咗 shift 之後咧就撳呢一個嘅開括弧就係等於啦。你會見到呢度噶啦，開括弧呢個就係等於啦。好啦，最後尾咧就係74。好啦，咁入完之後咧再撳 exe。好啦，咁跟住咧佢會有一紮嘢嘅，咁你唔使理噶啦，你直接撳 execute 就得噶啦。好啦，咁佢就應該幫你 solve 到啦。咁最拉尾咧個 answer 其實咧就會係7.5嚟嘅。OK，咁呢一個功能係好有用啊，因為咧我當你去到考試嘅時候，你都費鬼事用計數機啦。咁咧你自己用人手計冇問題啊。咁但係當你考完成份卷之後，你咪可以用呢個功能幫你 check 下你有冇計錯數咯。OK，咁但係要留意嘅地方咧就係，雖然係咁樣啫喎，但係你又唔可以依賴個計數機喎，因為到時咧佢中途即係做呢個 answer 出嚟嘅中途咧，都嗰啲 step 都計分嘅話咧，你乜嘢都你一寫完呢條式直接咧撳機跟住彈個 answer 落去就算數咧，就唔係太好嘅。最好就係有埋嗰個即係有埋啲 step 啦。OK，咁所以咧唔好太過依賴呢個 program 啊。好啦，跟住下一條啦。咁下一個功能咧就係將嗰個hour minutes 啊就轉嘅功能嚟嘅。咁啊 hour minutes 嘅功能咧，佢都係有得幫你轉嘅。等一陣啦，係 OK， 好啦 ，hour minutes 嘅功能佢都有幫你轉噶。咁你可以睇睇呢一條。嗱，呢一條咧都係同一個年份嘅 past paper 嚟嘅。咁呢條數咧係XFLCM 嘅題目嚟嘅。咁如果你從未做過呢條數咧，其實你而家可以撳一撳我呢個 video 暫停，試下做呢條數嘅喎。咁啊做完之後咧，你應該會計到個 answer 係390個 minutes 嘅。咁但係佢而家咧就唔係問你幾多個 minutes 嘅喎，佢係真係要你問翻幾多點鐘嘅。咁所以咧，你需要將呢個390個 minutes 咧，就改翻做呢一個鐘頭同埋呢個分鐘啦。OK，咁點樣轉嘅話咧，咁啊睇睇呢度啦。首先你可以撳390啦，跟住就再除60啦。因為390分鐘咧，如果要將佢轉做鐘頭嘅話咧，咁你需要除60噶嘛。咁呢個咧你都係要自己撳嘅。好啦，跟住咧佢會做到呢一個。嗱，我呢部計數機嘅 setting 咧就係 default 咗所有嘅 answer 都係份數嘅，咁你可以將佢轉翻做 decimal 啊。好啦，咁就做咗6.5嘅啦。好啦，跟住咧就係用呢一個計數機嘅呢一個功能啊，
加好上面嘅呢一個功能。OK， 好啦，咁你就撳 Shift， 跟住撳呢一個度分秒嘅呢個功能啦。係啦，撳咗之後咧，你就會喺熒光幕顯示見到咁樣噶啦。跟住你再撳 EXE， 咁佢就會幫你出到6個鐘頭30分鐘噶啦。OK， 咁呢個咧就係佢幫你將佢轉做鐘頭同分鐘啦。好啦，咁呢個就係呢個功能啦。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講下一個功能咯喎。好啦，下一個功能咧係好有用嘅，就係 Plot Graph。咁呢條數咧，你而家見到嘅呢條數都係同一個年份嘅 past paper。咁佢要你 plot graph 嘅，咁但係咧我就唔使你 plot 啦，我淨係需要你填晒呢啲咁個空格啫。OK，咁其實咧係可以用 calculator 幫手，就唔需要自己用人手計，咁就避免咗會計錯數。咁當然啦，如果佢呢條數出喺 paper one 就冇得講啦。咁要出 paper two 或者 paper three 你係發達噶啦。咁我而家就示範一下點樣做啦。而家想 plot 呢一個 quadratic equation。咁就由負2去到4，咁當中呢啲都有噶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可以試一次喎，撳 Home 先，撳咗 Home 之後咧就揀 Table， 即係呢個啦，跟住 OK 入咗去先。好啦，你會見到一個列表嘅，咁你要將嗰條式輸入嘅噃，咁你就要撳呢個 Post 呢個掣啦，即係呢一個啦。好啦，撳到呢個掣之後咧，跟住咧你就係 define fx。其實可以 set 2條式㗎，不過呢條數呢一條式就夠啦。咁就 define 個 fx 或者 gx 啦。咁我而家 define 個 fx。好啦，跟住咧就將條式入落去啦。咁就係 x square 減 2x 減1啦。咁入 x 咧就係好似頭先咁啦。撳 shift， 跟住再撳0啦。咁即係 x。跟住咧就係 square 啦。跟住咧就係減 2x， 又係撳 shift， 再撳0。咁又係個 x 啦，跟住再減1。好啦，咁將條式入咗咧，跟住咧你就撳 OK， 咁就入咗噶啦。好啦，入咗之後咧未完噶，而家佢係要佢嗰度咧係需要由負2 plot 到去4，咁所以咧我再撳多次 Tools， 咁跟住咧就 set 個 table range 撳 OK。好啦，咁跟住咧 start 嘅地方你就撳負2。好啦，跟住 OK。end 嘅地方就撳4，跟住就撳 OK。咁 step 係 1，即係每一次咧都係加1咁樣啦。咁如果你係玩跳 step 嘅，譬如2、4、6、8咁樣，咁你就撳 2咯。好啦，跟住咧搞掂晒咯喎，之後再撳 OK。1，sorry 啊。好啦，跟住撳 EXE。好啦 ，execute。咁佢呢度咧就全部出晒噶啦。咁你會見到隔離 GX 嗰度係 error 嘅。咁正常啊，因為我都冇 set 到 GX 啊嘛，所以我冇第二條式噶嘛，淨係 set 咗第一條式啫嘛。咁跟住咧，你就會見到啦，負2嘅時候就係7嚟噶啦。咁你只要抄得噶啦，負2嘅時候7啦，負1嘅時候2啦，負1嘅時候2咧就係幫助你對翻你啱唔啱啦。咁0嘅時候就係負1，1嘅時候就係負2啦。跟住咧，你再褪落去，佢就自動會出埋其他噶啦。2嘅時候就係負1啦，咁本身有噶啦。3嘅時候就係7啦，4嘅sorry。3嘅時候就係2啦，4嘅時候就係7啦。OK， 咁佢就會幫到你噶啦。咁呢個咧 plot graph 係好有用噶，咁你就唔需要驚考試嘅時候因為心情緊張而計錯數，自己又即係心慌慌驚自己計錯啦。OK， 好，咁跟住咧，我哋再講下一個功能啦。下一個功能咧。咁咧就我撳翻嗱，離開呢啲咧，咁點樣離開咧？你撳翻 Home 得噶啦，跟住咧就去翻 Calculate， 咁你就可以還原翻部計數機。好啦，跟住下一條咯。嗱，下一條咧又係同一個年份嘅 past paper 嚟噶。咁今次呢條數咧就係講 circle 同埋呢條 straight line 嘅相交點嘅。咁同頭先講嘅一樣，如果你從來未做過呢條數咧，不如你而家試下做啊，就撳我呢個 video 嘅暫停。你試下計下呢條數啊 ，OK？ 好啦，計完之後咧，你應該會 form 到一條咁嘅公式嘅。咁呢條咧就係呢條就係 quadratic equation 啦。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想將呢個 quadratic equation solve 咗佢喎。好啦，咁咧 solve 嘅方法撳 Home 咯，
跟住咧又係用翻頭先嗰個撳 equation，我哋曾經做過噶啦 equation。好啦，今次咧就撳 polynomial 啦。OK， 好啦 ，polynomial 佢要講咁多款嘅喎。嗱，其實咧佢唔單止係 square quadratic 噶，power 3次啦，同埋4次都有。咁3次嗰度咧係可以幫到 further math 嘅喎，因為 further math 有一課書叫 factor theorem 啊。咁如果係用嗰計數機嘅話咧，咁亦都可以幫到手嘅。咁而家 quadratic 啦，咁你就揀翻呢個 quadratic 呢個 OK。好啦，咁跟住咧佢就會有嘢俾你揀噶啦。咁你照跟翻嗰條式咁樣入就得噶啦。咁第一個就係5啦，跟住 OK， 跟住咧就係-20，跟住 OK， 跟住咧就係去到-11，跟住又再撳 OK 啦。好啦，撳晒 OK 所有嘢之後咧，就再撳 EXE。好啦，咁佢直接就已經出到個 answer 噶啦。咁而家呢一個咧係一個呢一個係一個有 root 嘅 answer 啦。咁如果佢要你用 exact value 嘅，咁就發達啦，咪就係咁咯。咁如果佢要你用 decimal 嘅話咧，你就撳 format， 跟住轉翻去到 decimal 啦。咁你就會見到呢個 answer 啦。OK， 跟住再撳多次 EXE， 咁啊連第二個答案都出埋嚟噶啦。咁所以咧，基本上咧，如果喺考試嘅時候需要用到呢一個 quadratic equation formula， 即係咩負 b 加減開方 b square 減 4ac over 2a 咧，其實你扮下嘢用計就得噶啦，因為根本可以用呢個計數機，佢已經幫你 solve 噶啦，唔需要專登自己計嘅。如果出去 paper 2或者 paper 3，就算佢要你講 exact value 啊，你咪將佢用份數嗰個寫出嚟咯。咁所以基本上好有用啊呢個。咁但係要小心喎，都係嗰句喎，你唔好用個計數機直接抄答案，寫完呢條式之後直接抄答案，中間過程都要做下噶，你唔可以真係完全依賴晒部計數機。咁呢一個就係 solving quadratic equation 嘅功能啦。好啦，跟住輪到下一條啦。好啦，下一條咧就輪到倒翻轉喎。頭先咧就係教咗將你個 minutes 轉做 hours 同埋呢個 minutes 啦。咁而家就倒翻轉，將 hour minutes 轉晒做分鐘。好啦，咁又點樣轉嘅咧？咁首先我又係 set 翻部計數機做翻 calculator 個功能先啦 ，calculate 個功能先啦。好啦，咁而家咧我就2個鐘頭，就嗱仍然都係用翻呢一個啊 ，shift 加好呢個掣，2個鐘頭 shift 加好，咁呢度就會出咗個度嘅啦。其實呢個就鐘頭咁啦，跟住24分鐘，再撳 shift 再撳多次加好。OK， 呢個係度，呢個係分。咁其實咧，如果你入埋個秒都得㗎，不過考試就唔會出秒㗎啦，淨係出度同分嘅啫。咁你入晒之後就撳 EXE， 咁就出到咁樣咯喎。好啦，出到咁之後咧，就再撳 format， 再撳呢個 decimal， 咁咧就會幫你轉咗做2.4個鐘啊。其實呢個係鐘頭 ，sorry 啊，呢個係2.4個鐘啦，即係將鐘頭分鐘變晒做鐘頭啦。OK， 好啦，咁呢個咧就係今次呢個功能啦。好啦，再下一個咯噃。好啦，再下一條咧，呢條咧就唔係嗰個年份啦，因為嗰個年份咧就冇出到用到呢個功能嘅題目啊。咁所以咧，今次咧就用咗另一條 past paper 嚟。你而家見到呢條都係 past paper 嚟嘅。OK， 啊，呢條數咧又係啦，你哋有興趣嘅可以試下做下嘅。好啦，咁呢個功能最主要想教你咩咧？就係我哋做 sin cos tan 嘅時候咧，好多時你中途嗰啲答案咧攞到太過，即係你太譬如話條題目本身係10.50311，你就咁攞11就繼續計落去啦。咁你嗰啲嘢會唔準嘅。如果你想個答案好準嘅話咧，其實你要用晒咁多個位，咁去計咧就最好嘅。咁但係咧你記唔到咁多個數目字噶嘛？咁其實咧係可以將你撳出嚟嘅數目字儲存落去架計數機裏邊幫你噶噃。你嘅計數機有儲存嘅功能噶噃。OK， 好啦，咁我示範下啦。嗱，今次呢條數咧
呢一個咧我就當 x， 呢一個我就當 y， 最拉尾咧係想計呢個 theta 幾多度嘅。OK， 咁我哋要計足 x 同 y 先可以計到 theta 噶，咁所以我就計 x 先。咁啊計 x 嘅時候咧就係呢個啦，咁咧就計到 10.50311。咁呢個數目字咁長，我哋有冇辦法可以 save 咗落個計數機裏邊咧？係有嘅。咁我而家示範一次啊，你就撳15啦，再乘 1035，跟住撳 exe， 好啦，撳咗之後就係咁樣啦。好啦，咁我想儲存啊，咁點儲存咧？原來就係用呢個掣嘅，呢個 variable 下邊呢個有個箭嘴指住個 x 嗰個掣啊，係啦，咁咧你就撳呢一個掣。好啦，撳咗呢個掣之後咧，佢會有個 list 嘅，咁咧你就睇下儲存落邊個英文度啦。咁我而家就將佢儲存落去 A 個英文度，咁你撳 OK， 跟住咧就係 store 啦。好啦，咁咧你就儲存咗呢個數目字落去 OK， 即係儲存咗 A 嘅英文度噶啦。咁咧你基本上咧，如果你唔使嗰部機咧，佢會一路都會儲存咗喺 A 個英文裏邊嘅。好啦，跟住咧呢條數咧係需要計個 Y 嘅。咁 Y 咧就係呢一個數目字啊。咁我而家又想將呢個數目字儲存晒佢，咁我儲存晒佢一陣再用佢嘅時候咧就會好準啦。咁咧呢個就係呢個 root 啦，306 exe 做到呢個啦。好啦，咁我而家咧就儲存佢咯，又係用翻頭先嗰個掣，撳呢一個。好啦，撳咗之後咧，你會見到頭先嗰個 A 嗰個數目字已經儲存咗噶啦，係你頭先嗰個嚟噶啦。咁而家咧我就想將佢儲存落去 B 嗰度，咁啊指過嚟 B， 跟住你撳 OK， 跟住就撳 Store， 咁佢就儲存咗落去 B 個英文度噶啦。咁其實咧，如果你驚咧，你儲存錯或者儲存得唔啱，又或者唔記得儲存咧，你撳翻頭先嗰個掣一撳咧，佢就會出翻晒嚟噶啦，儲存咗噶啦，而且佢仲儲存埋嗰個 root 嗰個數字添，即係唔單止 decimal 可以儲存噶 ，exact value 都儲存到嘅喎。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需要去計嗰個 angle 啦。咁今次咧計 angle 咧，就係要用個 tangent 啦。將頭先呢兩個 answer 除咗佢，跟住再 inverse tangent 嘅，咁正啊！咁今次咧，我可以用 store 咗個 value 去計咧，就會好準噶啦。好啦，咁就撳呢一個嘅 shift tangent。好啦，咁咧就係 inverse 啦。跟住佢係 A 除 B 嘅喎，咁咧我就撳份數嗰個掣啦。好啦，跟住就入 A 啦。咁點樣撳 A 呢個英文出嚟嘅咧？就係原來撳 shift 呢個 shift 啦，跟住數目字4上面你會見到有 A 嘅啦。咁你就撳 A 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就將個 cursor 移落下邊，跟住再撳 B 啦。咁撳 B 咧就撳 Shift， 跟住再撳 B 咧 ，B 咧就喺5呢個數目字度嘅。咁 B 咧就會落咗下邊啦。跟住咧，我就再將個 cursor 移翻出嚟，因為我要撳翻閂括弧啊。好啦，咁咧我就可以將頭先 store 咗個 value 咧，再運用翻，而又唔需要再撳一次，又唔需要手抄咁慘啦。跟住撳 exe， 咁你就會做到呢個答案啦。咁呢個就係呢個功能啦。好啦，跟住落嚟咧就輪到下一個功能咯。咁下一個功能咧就係關於 statistic 嘅。咁 statistic 嗰度咧，我哋好多時都需要用到要計個 mean 嘅。OK，咁如果咧你唔用計數機嘅功能咧，自己去計個 mean 嘅話咧，咁你撳機嘅時候咧，一唔小心就撳錯噶啦。咁所以咧，講下點樣用你嘅計數機嘅功能幫助你揾 mean啊。咁如果咧有人咧係已經係考 statistic 噶啦，已經會，咁佢仲可以幫到你計埋 standard deviation 添噶。OK，咁但係咧實質上咧，我哋真真正正有用嘅地方係 mean 啦。咁其實唔係淨係出 mean 噶，佢 Q1 啊、Q3 啊佢都出埋嚟嘅。如果你計 interquartile range 都會幫到你嘅。OK， 好啦，咁我哋就睇一睇呢一條啦。呢一條係另一條個 past paper 嚟噶啦。佢就俾有個咁嘅 table 啦，咁就上嚟揾個 mean 啦。咁呢度咧你要揾咗個 midpoint 先啊 ，class middle value 先啊。咁呢個就係5啦，呢個係15啦，呢個係25啦，呢個係35啦，呢個45啦。好啦，咁我哋就隔離呢個就係 frequency 啦。咁我哋就可以揾個 mean 嘅咯。咁啊揾個 mean 嘅方法咧，就係首先撳咗 home 呢個掣先，撳咗 home 呢個掣之後咧，跟住咧你就揀 statistics， 咁啊隔離嗰個啦。好啦，入咗去之後咧，就問你 one variable 定 two variable 嘅。咁我哋 GCSE 好多時都係會出 one variable 嘅啫，就好少會見 two variable 嘅。
好啦，咁我哋就揀 one variable 啦，咁 OK。好啦，揀咗 one variable 之後咧，我哋跟住咧就再撳 tools。好啦，撳咗 tools 之後咧，咁跟住咧你就會要揀 frequency。好啦，揀咗 frequency 之後咧，你要撳 on，咁先至會有 frequency 㗎。咁如果你唔 on 個 frequency 咧，就普通撳 min 嘅啫。咁嗰個咧用唔用呢個計數機功能咧分別唔大喎。咁通常有 frequency 嘅話，用計數機嗰個功能好好多啊。咁我就 on 咗佢先，咁 OK 就得㗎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 back 就係呢個掣啦，翻轉頭。好啦，咁跟住落嚟咧就再撳多次 back。好啦，咁跟住咧我哋而家咧就可以 input data 㗎啦。咁input data 就係入5先啦，呢個係5啦，跟住咧就 OK， exe sorry。好啦，咁跟住咧就係入15啦，exe， 跟住25啦，exe， 35啦，exe， 45啦，exe。好啦，咁跟住輪到隔離 frequency 啦。好啦，隔離 frequency 咧，一開波呢個係8，exe， 跟住10，exe， 跟住7，exe， 跟住2，exe， 跟住再撳3，exe。好啦，咁入晒㗎咯喎，入晒之後你可以 check 一次自己有冇入錯啊。你睇翻呢個 table 上上落落個 cursor 就會見到啦。好啦，跟住入晒之後咧，就撳 OK。好啦，跟住咧就係寫住 one variable results， 咁啊你就 choose one variable result， 再撳 OK。好啦，咁就會出咗成扎嘢噶啦。咁佢第一行嗰個咧就係 mean 啦，即係19啦。第二行嗰個咧就係呢一紮 data 深咗佢嘅，就係570。OK， 係啦。咁咧就應該係將嗰個應該係將呢一個乘呢一個，跟住呢一個乘呢個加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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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個乘呢個，全部深晒佢就係570啦。第二個，咁第三行嗰個係冇用嘅，第四行嗰個都係冇用嘅，第五嗰個咧就係 standard deviation 啦。咁就你大部分人都冇用噶啦。好啦，跟住咧可以撳呢一個箭嘴向下嘅箭嘴去下一個 page。咁下一個 page 咧，你會見到嘅第二行嗰個咧就係有幾多個 data。OK， 咁30個 data 啦。咁而事實上今次呢條數咧，你真係會見到呢個係30個 days 噶嘛，咁啱晒咯30 data 咯。咁你會見到 Q1 同埋 Q3 添嘅。咁所以咧，如果要揾 interquartile range 嘅話咧，咁都可以借助呢部 Cal 去幫你 check 啦。咁有埋 minimum 啊、maximum 啊嗰啲就冇乜太大用途嘅啫。而家就 OK。咁呢一個咧就係用 calculator 嘅功能幫助我哋揾 min 啦。好啦，跟住就輪到下一個功能啦喎。好啦，下一個功能咧就係輪到 quadratic inequality 啦。咁 quadratic inequality 咧，原來都可以幫你 solve 嘅喎。OK， 今次呢條數佢咧就係你會見到呢個 quadratic inequality 啦。咁我係想將呢個 quadratic inequality solve 咗佢。咁好簡，原來都有計數機嗰個功能幫到你嘅喎。咁你就撳 home， 跟住咧撳 home 之後咧就撳下箭嘴啦，去到下一個 page， 咁你就會見到 inequalities 嘅啦。咁 OK， 入咗去之後咧，佢就問你啦，乜嘢公式嘅？咁原來 cube 咧同埋 power 4咧都用到嘅喎。咁我哋用 square 嗰個就得噶啦。好啦，跟住佢就有4個 case 啦，大個、細個、大個等於定細個等於咧。咁我哋今次呢條係細個啦，咁就揀呢個啦。好啦，咁跟住咧就好似頭先 quadratics 咁入啦。咁我哋就入1 exe 4 exe -12 exe。好啦，入晒啦喎，入晒之後咧，再撳 exe， 咁佢就會出個 answer 噶啦。咁而家咧，佢呢個 answer 咧就係喺-6同埋2之間咯。咁你照抄呢個 answer 落去就得噶啦。好啦，不過咧佢有即係呢條數就係咁啦。咁如果佢顯示嗰個係而家熒光幕，你見到呢個咧，咁呢個係點咧？呢個就即係兩個分開啦，就唔係連埋一齊啦。呢個咧就會係分開，就係 x 細過-6 or x 大過2啦。
咁啊喺英國呢度咧個 GCSE 咧，你唔使個我字撇一撇都 OK 嘅，喺香港就唔得噶啦。好啦，咁呢一個咧就係 inequalities 嘅功能啦 quadratic inequality 嘅功能啦 linear inequality 佢就幫你唔到啦。好啦，跟住咧就係講到呢一度啦，係啦，我哋就完晒啦，計數機嘅功能就完晒啦。好啦，跟住落嚟咧就係去講翻你哋嗰個 calculator 咧，係點樣去 reset 嗰啲 data。嗱，留意啊，你哋嗰個計數機咧，你留意下呢一度係咪一個 D 字啊？如果呢度係一個 D 字咧，係 OK 嘅啦。但係如果呢個唔係一個 D 字，係 R 或者係 G 咧，你計出嚟嘅 sin cos tan 會全部錯晒嘅。咁以防萬一咧，其實咧，因為你哋係唔需要儲呢一個嘅 program 噶嘛，所以你洗晒啲 data 係冇問題噶。咁所以咧，我係強烈呼籲你哋咧，臨考試之前你可以將部機洗一洗先嘅。OK，咁洗一洗嘅方法咧，就係撳 Shift Setting。sorry，係撳 Setting 啊。咁唔使撳 Shift 嘅，將部臨考試之前，將部計數機撳一撳 Setting，跟住咧就指落去 Reset，跟住咧就揀翻全部由頭 set 一次。OK，呢個即係等於咧初買翻嚟嗰個計數機個模式啦。咁你一撳咗之後咧，你部機咧就會還原噶啦。佢問你 reset 喎，好唔好喎？咁啊可以嘅，因為頭先嗰啲 statistic 啊或者 function 啊嗰啲公式咧即係之前你做落嗰啲唔需要帶落去考試裏邊噶嘛。咁所以咧你直接洗晒部機。咁你洗晒部機咧個好處就係話你唔需要驚有啲咩掣有咩問題而令到你做錯數啦。好啦，跟住落嚟就去到最後一個 program 啦。最後一個 program 咧就係 simultaneous equation 兩條直線相交點嗰個計數機 program。OK，咁呢個 program 勁有用嘅，因為有時咧喺 GCSE 考試嘅時候，佢居然咧係會出喺 paper 2或者 paper 3可以用計數機嗰份卷嗰度啊，咁你就發達咯。咁另一方面咧，有時咧有啲數咧中途咧係需要揾相交點嘅時候咧，亦都可以用呢個計數機 program 嘅。OK，咁我而家會示範一次點樣用呢個 program。咁你喺份 notes 裏邊咧會有呢一個 example 噶啦。OK，咁而家嚟咯。首先撳咗 home 呢個掣先，撳咗 home 呢個掣之後咧，跟住咧就係揀呢一個 xy 等於0呢個 equation 個部分，咁 OK 啦。入咗落去之後咧，就揀 simultaneous equation 第一行嗰個就係啦。撳咗落去之後咧，佢就問你兩個 unknown 定三個 unknown。咁三個 unknown 其實有用嘅喎，三個 unknown 咧就喺 further math 嘅時候會有用。咁但係而家咧，我哋係普通 GCSE 嘅 math 啦，咁所以咧兩個 unknown 就得噶啦。好啦，撳咗落去之後咧，跟住咧你會見到啲咁嘅嘢，咁你照跟翻嗰個題目嘅意思入落去得噶啦。咁我而家首先呢個係5啦，跟住我撳 OK，跟住再撳2，跟住再撳 OK，跟住11，跟住再撳 OK。咁要留意嘅地方咧，就係嗰個11咧係要喺嗰個等於嘅 right hand side 嘅。咁如果佢本身俾你嗰條題目嗰個數目字嗰11個數目就係 left hand side 咧，你要記住掉翻落去 right hand side 先喎。OK，咁同埋咧要留意咧，有時啲數會 negative 嘅話，要入埋 negative 啊。咁我今次呢個 example 冚唪唥都係 positive 嚟嘅，咁所以咧就冇呢個問題啦。我再入4，OK，跟住3，OK，再撳6，OK。好啦，撳完之後咧，跟住咧入晒咯喎，咁跟住咧就再撳 EXE，咁我出到答案係3，再撳多次 EXE 就會出到-2噶啦。咁所以相交點咧就係3同-2啦。咁呢個係非常非常之有用嘅計數機 program 嚟嘅。咁希望可以幫到你哋啦。咁啊大致上咧喺 GCSE 可以用嘅計數機 program 就係咁多啦。咁呢度咧就唔包 further math 嘅，有啲 further math 可以再用嘅計數機技巧咧，我會另外再錄段 video 講嘅。OK，我諗多謝大家收睇呢一個 video啊，祝大家考試順利啦。